加拿大嗰個政策啊，五時花六時變咁樣變化，對你嚟講，對加拿大嘅信心其實有冇動搖呢？我會覺得自己喺度嘅職業前途又唔知係點樣啦，又唔知道其實係咪一個安居樂業嘅地方啦。加拿大感覺上都唔係好想我哋留喺度嘅話，我會覺得而家真係比我哋啱啱嚟嘅時候困難咗。如果你諗住留低，我就覺得可能真係要諗清楚。我係中意加拿大嘅，我諗阿 Ken 都係啦，即係嚟咗而家3年幾啦。其實我會覺得加拿大嗰個工作嘅步伐啊，或者真係周圍嗰個生活環境啦，係我哋好 enjoy 嘅。我覺得每個人嘅選擇都唔同嘅，即係有人可以嚟咗好耐都好唔中意加拿大，然之後想走。其實我覺得咧喺加拿大住咧，返一份工咧，偏向好似冇乜未來咁，覺得好似賺極錢都唔係好追到通脹嘅。即係如果大家唔知嘅話，我哋嚟咗3年幾，我哋仲未滑過雪咯。係啊，講真㗎。咁其實對你嚟講咧，加拿大嗰個政策啊，五時花六時變咁樣變化，對你嚟講，對加拿大嘅信心其實有冇動搖呢？其實大嘅，我覺得有動搖得大嘅，即係我會覺得自己喺度嘅職業前途又唔知係點樣啦，然之後又唔知道其實係咪一個安居樂業嘅地方啦。即係就算我要譬如諗 FHS 買樓啦，咁我都真係要譬如擺嚿錢喺度。咁但係如果我發覺原來我自己根本留唔到喺度耐嘅，咁我又會可能諗究竟仲有冇擺入去嘅需要咧？因為我既然都即係好似加拿大感覺上都唔係好想我哋留喺度嘅話，都係嘅。不過唔使擔心，嗱，你擺咗入去 FHSA 嘅話，你買唔到樓咧，其實嗰筆錢咧就可以當 RSP 嘅。咁你亦都可以考慮就係話，what if 如果你真係回流咗翻香港嘅時間咧，用 non-resident 嘅身份離開嘅時間咧，其實 non-resident 咧係 flat rate 嘅，就唔係 marginal tax rate 嘅，個計法唔同嘅。咁到時先至攞咧，你就冇咁即係冇咁傷咯。係啊，OK，嗱啲嘅 advice 嗱咁。其實都少噶啦，不過以我所知，仲有人搭緊尾班車。我上次都撞到一個，因為啱啱完咗 seminar 時間咧，我哋嘅去 meet up 嘅時間有嘅，我見過有一個佢搭尾班車，佢啱啱過嚟，佢攞佢 work 而家做緊嘢嘅。我話你好問喎，你真係分分鐘未必儲夠鐘。But anyway，佢真係有啲咁嘅人。嗱，如果而家仲有一啲香港人考慮過嚟加拿大嘅，咁以你哋過來人身份，你哋會同佢有啲咩分享咧，或者有啲咩忠告咧？你覺得？我會覺得而家真係比我哋啱啱嚟嘅時候困難咗。即係我會覺得係要考慮你如果譬如當嚟係 working holiday，就對你一定係有正面影響嘅。即係你係真係譬如學到嘢啊，你係一個你可以選擇係一個英文嘅環境，咁點樣都對你嚟講係有一定嘅進步嘅。但係如果你諗住留低，我就覺得可能真係要諗清楚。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加拿大，你可以考慮下行 EE 或者其他方法咯。我會覺得咧，其實我係中意加拿大嘅，我諗阿 Ken 都係啦，即係嚟咗而家3年幾啦。其實我會覺得加拿大嗰個工作嘅步伐啊，或者真係周圍嗰個生活環境啊，係好我哋好 enjoy 嘅。然之後覺得係同香港好唔同，但係慢慢我哋都即係叫做喺度建立咗生活啦。咁所以就我覺得每個人嘅選擇都唔同嘅，即係有人可以嚟咗好耐都好唔中意加拿大，然之後想走，咁都有聽過好多嘅。但係即係我覺得我哋會 prefer 想 stay 喺度咯。咁如果真係有人係啱啱搭尾班車嘅，然之後想過嚟嘅，咁發覺自己真係中意加拿大嘅話咧，我覺得就可以都仲有唔放棄嘅可能性嘅，因為仲有其他路可以行啊。咁睇下你自己。究竟係咪真係諗清楚自己係咪真係想有喺呢度有個未來？同埋調翻轉係嘗試唔好諗得咁長遠，你係享受咗而家去發掘下自己係咪中意加拿大先，再諗辦法都得，因為都有排等噶啦，反正係都快。好，最後問下兩位，你哋對未來有冇啲咩計劃或者目標？其實我覺得咧喺加拿大住咧，好講嗰個自主性啊，即係我發覺原來即係譬如就咁做咁返一份工咧，其實係覺得好似比較
偏向好似冇乜未來嘅，即係比較儲錢比較有啲慢啊，或者係我睇唔覺得好似賺極錢都唔係好追到通脹咁，咁所以反而可能咧真係會即係做耐咗咧就會發覺原來創業真係一條係比較艱難嘅道路，但係亦都好似比較通向自由嘅道路。咁我哋就叫做而家都即係踏咗入呢條路。我哋嘅目標就係希望未來可以穩定啲，個收入穩定啲，收入穩定啲咁，同埋就係咯，發掘多啲加拿大我哋仲未探索到嘅面向啦。我諗其實我諗我哋有好多方面都未見到嘅，即係無論係講緊玩嘅方面，即係如果大家唔知嘅話，我哋嚟咗3年幾，我哋仲未滑過雪咯。係啊，講真㗎，講真㗎，我哋仲未滑過雪。每次想去滑雪咧，都總會有人同我講話，我翻嚟啊，斷咗肋骨啊，嗰個就唔夠膽。唔係，同埋我哋成日好多阻滯都未去到嘅。咁一嚟啦，即係玩嘅面向又會有呢啲啦。第二就係即係就會覺得其實喺加拿大嘅生活，除咗翻工同埋玩之外，可能都仲有其他即係買樓啊，或者有其他可以事業嘅發展啊。呢啲我覺得香港人暫時新嚟嘅香港人啦，暫時可能都未探索到呢樣嘢嘅。咁可能試埋之後就會有唔同嘅諗法。明白。嗱，如果你話未滑過雪咧，其實有啲嘥嘅。加拿大咧有2樣嘢咧係一定要玩嘅，一個滑雪啦，冬天滑雪啦，夏天打 golf。因為你好難揾到地方可以玩到呢兩樣嘢之餘，同埋有一啲咁靚嘅場俾你去玩啊。因為加拿大滑雪咧，其實同你去日本啊或者韓國滑雪真係好遠㗎。呢度啲雪係鹹好多㗎，係啊，可以考慮下，譬如你去到嚟緊今年，你可以買個 seasonal pass 咯。平平地，甚至乎譬如好似唔需要去嗱靚咧，最近咧 Cyprus 係最靚㗎，即係如果你咁多個地方，如果你話簡單啊，第一次玩嘅話咧，其實Mount Simon 都 OK 嘅。Mount Simon 特色就係你一揸一架車去到嘅時間咧，你架車牌嗰度咧，你已經望晒個山㗎啦，跟住就滑落去㗎啦。咁你就比較容易去 handle，但係你喺嗰度，如果係 Mount Simon 就唔值得買個 seasonal pass，你可以上去玩1-2次就 OK 啦。因為好快你玩晒啲 run 㗎，你唔會再玩㗎啦。Cyprus 係直嘅新手村嚟嘅，係啦，冇錯，新手村嚟嘅，係啦。因為你基本上上到個山，你望到個山，你望到全部望晒㗎啦，已經咁多個 run，你全部基本上望到㗎啦，你已經望到個山腳㗎啦，你知道點樣走法。Cyprus 唔一樣喎，Cyprus 你去到山腳坐個 lift chair 上邊，即係雪翻落嚟。Cyprus 度多好多 run 係值得買嘅 seasonal pass。咁同埋啲 pass 係會 come with 個 rental 嘅，你唔使有拿卡。唯獨是你都要係你要有褲、有衫、有 goggle 同埋有 helmet。咁你就去留意下 sport check， 其實好多時會減價。係啦，夏天咧就要可能係去到4秒嘅時間咧，咁你就去嘅 driving range，去試下玩，即係究竟點樣去？好平嘅啫嘛，你買一桶波唔係好貴嘅咋，咁你入去揈下咯。咁你望下人點樣揈。到你揈到咁上下，你發覺好想落去玩嘅話咧，其實有好多地方都有 pitch and putt。咩叫 pitch and putt 咧？就大場18個度 ，pitch and putt 係9個度。咁你只係帶個 pitcher 同埋個 putter， 3支棍啦最多，通常係7號狗仔同埋個 putter， 3支棍你就去打噶啦。咁因為佢唔會好遠喺呢度，咁你就係打9個度嘅啫，又係好平嘅。咁你就可以感受到真係落場打 golf 嗰個感覺。幾得意㗎，值得去試㗎。係啊，呢啲就我哋未試過加拿大，都仲有好多嘅。冇錯，話唔定遲啲再有拍片多啲題材。因為特別係滑雪咧，once你滑過雪咧，你就會好 enjoy 加拿大，特別溫哥華落雨啊。點解咧？因為你一下啲落雨咧，你就知道山頂落緊雪，你就好興奮。嚟緊會好厚雪啊！因為你越係落得雨多，上邊啲雪係越厚。如果你滑雪嘅話，你好 enjoy。如果唔係咧，你淨係韞喺下低咧，又落雨啊，大佬。係啊，哇！我真係咁諗啊，日落夜落，好攞命啊，大佬，攞命啊！你要記住，真係咧，差唔多成個加拿大咧，最靚嘅山就係我哋溫哥華，唔係溫哥華，呢個 BC 最靚。你諗下，Whistler 係嗰陣時冬季奧運會啊，係過嚟呢邊去嗰度係一個 standard 嘅場地，所以係值得去，係咪啊？OK，好，今次多謝晒兩位上嚟
接受訪問啊！睇下下次仲會唔會有機會再請你上嚟第3次訪問？實有嘅，我哋好多問題想問嘅，其實關於創業啊、慳錢啊嗰啲。我哋應該熄咗咪之後，我慢慢講。OK， 好啦，OK，拜拜，拜拜。